早晨，姐姐你好啊！早晨，係早晨，你叫咩名啊Nurul Khotimah，可以叫 Tia，？Dia，OK，你幾多歲啊？今年40歲，係40個可係咪啊44， ？44唔似喎，你好後生啊個樣。OK，係啊。OK，你而家你有小朋友係咪啊？你結咗婚㗎係咪啊？係你小朋友有幾多個？有幾多歲啊？一個10歲， 10歲。OK，咁你依家係照顧邊度？照顧邊咩人啊？而家我喺上水嗰度住，係照顧兩個小朋友，係，佢哋幾多歲啊？一個10歲，一個7歲。哦，7歲半，10歲。OK，咁你之前咧你喺呢度做咗幾耐啊？以前有喺呢度咧係7年半，以前有做過係天水圍天水圍2年。2年，跟住呢度就做咗就嚟8年啦。咁就嚟唔做，點解唔做嘅？因為我嗰次咧搬屋搬係搬去邊度 English。 ？English，OK，搬 England，OK，去英國係咪啊？佢哋移民係咪係？OK，好啊，relocation 好。咁你咧而家咧照顧小朋友都係會接佢哋放學啊？係咪啊？都係有會送佢哋返學咁樣樣啊？有啊，有送有接，跟住，OK，係同太太一齊係出去，因為太太翻工。OK，好，有陣時就一齊去係接佢哋送佢哋返學。咁你係會你識得自己去買餸噶啦嗬？自己可以買餸，自己識得買餸。係咁煮飯自己都可以煮得好多餸啦，係咪啊？OK，平時會煮啲咩餸啊？有番茄炒蛋，有燜係你頭先燜咩？格，係咯，燜排骨、燜薯仔，燜薯仔。排骨都係啊，係啊，咖喱嗰啲，咖喱係係啊，係好多嗰啲好得番茄炒蛋都有。係啊，知道。雞豬扒咧？豬扒咧，我哋係啊，小朋友中意食。豬扒。係豬扒煮咩啊？用咩煮啊？我哋嗰啲小朋友中意俾番茄嗰啲。番茄煮豬扒。OK，係。跟住我要問下小朋友想食乜嘢？點煮係咁。佢哋通常嚟，咁係所以你即係通常都會煮啲小朋友中意食嘅嘢，係咪？OK，好啊。咁蒸下肉餅啊，蒸下排骨啊，呢啲都識㗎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好啊。咁煲湯識唔識啊？煲湯識。有啲咩湯啊？你哋平時會煲㗎？番茄脆仔都有，跟住咧俾咩啊？黃百餡嗰啲有好多料嗰啲啊。好多料OK，木瓜嗰啲識唔識啊？木瓜花生雞腳嗰啲咧，雞腳湯有冇煲？有俾花生，俾蒜頭。係啊。OK。俾雞腳咁啊。係好。咁啊你仲想喺香港做幾耐啊？好耐都得，係咪啊？係啊，耐都得。係啊，你想揾多啲錢啊嘛？係咪啊？頭先話。係 OK。係啊。如果仲要或者嗰個老闆仲要我仲要繼續做咯，係啦，係冇問題。好啊，咁你而家你完咗約之後咧，或者你而家要會唔會使唔使翻印尼先啊？需唔需要啊？要翻印尼先。要翻印尼，你翻去幾耐啊？翻去幾耐？1個月。1個月。OK，咁太太你知唔知而家係幾時？但係你未知你幾時完喎？係咪啊？未啊。總之佢完咗你就翻去印尼，係1個月。真係我要同太太有講，我要揾老闆先，跟住咧揾到老闆咧，跟住咧我翻印尼。OK，但係佢哋要8月走㗎啦嘛，係咪啊？佢係8月離開香港㗎啦嘛，咁所以你8月你點都冇唔做工㗎啦，呢度
你要會揾你僱主嘅話，我哋等 visa 出咗我哋先翻。OK， 好啊，咁 OK 冇問題。咁好啊，你除咗照顧小朋友啦，newborn都識嘅喎，係咪啊？因為你而家嗰個7歲嘅小朋友咧，係你嚟到嘅時候係已經係未出世，咁你就由 BB 開始湊嘅，係咪？好，好啊。咁你湊老人家又冇問題㗎嘛？係咪啊？冇問題。係好，可以嘅都好啊。咁我哋幫你揾個僱主啊，唔該晒。OK，多謝。唔該晒。